嗱，我隻手側埋一邊咧，佢就永遠都係側埋一邊嘅。你知唔知？呀，可惜我現在來了，跟反調啊，跌落去，我冇受，因為完全掌握到嘛。佢開幾高？唔怪得佢側個頭唔俾我入，唔俾我拍啦，唔俾我起機啦。你應該用嗰個手掣嗰個。呢個手掣啊？手掣會好啲啊嘛，即係唔好用手機啊。手掣冇攞嚟啊都話，試啫嘛。好，走人。